嚟到長東村街坊呢度呢，長東村入伙啦。睇翻入伙之後啲屋企有幾靚呢？好，去翻門口位睇翻個獅子鞋櫃。咁我哋呢邊呢，就做咗個獅子鞋櫃，有坐凳嘅。咁呢邊呢，客人都擺咗啲飾物去裝飾中空位置。呢度呢會有燈帶去山東射啲飾物都幾靚嘅，上面都有玻璃飾櫃，可以擺啲酒酒杯嗰啲呢，都當係個酒櫃，因為有咁多酒擺。咁呢邊都係儲物空間。好，呢邊食飯位係啦，呢邊梳化位。咁你對面呢邊呢，就係一個電視機櫃，一樣都係有個燈底去新光嘅一個玻璃飾櫃嚟嘅。係啦，呢邊就電視牆啦，上面都係有個儲物空間，上下都會做翻個電視位嘅。好，呢度咧就間2間房嘅。首先我哋睇翻個廳房先。廳房呢度咧，我哋睇翻呢邊有個玻璃窗嘅，係用翻個長筒玻璃。咁呢邊位置咧，我哋都係做翻個圓弧嘅。好，咁我哋呢邊咧就用咗呢個一樣顏色嗰啲房門去做翻個房門啦。睇翻呢度啲房間都幾溫馨嘅。係啦，3尺嘅地台床啦，仲有個玻璃櫃嘅，有個層板可以擺啲飾物。好，咁呢邊咧就有個書櫃玻璃櫃啦，擺啲飾物，擺啲書。咁呢邊有個到頂嘅衣櫃嚟嘅，係啦，呢邊有個滑槽拉手，可以掛衫擺衫，都好多嘢擺。咁上面都可以做翻個儲物。我哋都係睇翻呢間房間嘅窗簾，襯翻呢間屋。都幾靚嘅，入去主人房啦。好，主人房呢度，咁我呢邊咧就做咗一個5尺嘅大床啦。好，咁呢個位置咧就有個到頂嘅衣櫃嚟嘅，咁上下分區架衫嘅。呢邊咧有個6桶櫃，多啲櫃桶可以擠嘢。好啦，去到廚房位，廚房位呢邊我哋放翻個雪櫃位，上面都係有個儲物空間。嚟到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廚房嘅 L 型嘅櫥櫃，高低級，方便炒餸啦。上面 L 型嘅吊櫃，有樣板，係啦。中空位置咧就用翻個不鏽鋼去睇中空。呢個天花鋁蓋板天花嚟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就廁所嘅，廁所用白色框嘅 PT 門。白色框嘅 PT 門咧，就入邊有個浴室櫃。浴室櫃呢度咧，裏邊有個圓弧位嘅，側邊嗰度位置都有個攝影石包盒，係啦。咁有個鏡櫃啦，可以放假啦。咁呢邊就用翻個浴簾，係用翻個乾濕分明咁樣啦。OK， 好，地板睇翻個地板磚先。地板磚係咪好襯翻呢間屋嘅設計元素啊？啲顏色都幾襯嘅，係咪？咁呢間屋企都好溫馨，客人咧都好有心機，將啲屋企咧打扮得好靚。你中意呢個設計嘅都可以揾我哋啦。